80分鐘死亡直播嘅時間 ，Gabby 條鼻毛又長咗啦。係咪啊？係咩真係？係啊，你睇下。點解死咗？邊個死㗎？做咩死咗啊？做咩要死咗啊？就係你過嚟咯。因為 Gabby 條鼻毛咯。點解成日話鼻毛咧？點解兩個零分嘅？因為 pass 睇你幾差。第十啊！快啲啦！你想揀呢首歌快啲啊？你係玩咩 beginner？想瞓覺。嗯。係呢首。係。有冇信心啊？信心。有冇信心贏 Gabby 啊？比賽一定贏到佢。你有冇信心啊？死我啲啊！佢叫你死開啲喎。擺到明叫你啦。擺到明叫你喎。勢均力敵喎而家。簡單啫呢個。有料到喎，喺度牙擦，喺度好似喺度囂張啊！而家條友好囂張啊！文武，俾啲顏色佢睇下。顏色啊？係啊。佢識盲喎。佢識埋，咁俾啲黑色佢睇下。你咪係黑色衫咯。冇啦，就係 fail 啊 ，fail 啊 ，fail 啦 ，fail 啊！好搞笑啊兩個！你阿媽下邊啊，衰仔！哎呀，轉咗添。騷擾我。誒，阻住晒。騷擾我。喂，整爛個鏡頭大佬！記啫，影咩？影咩？影咩？我影你俾面你啊！再個。